哇！真係好睇，好睇啊！真係好睇，一人一球，一人一球喎，一人一球，一人一球，係去到臨尾，跟住3-2、4-2。其實南門軒咧，呢個好好腳法㗎，黑色隔離呢個啊。你而家黑色咧，龍門隔離呢個背頭花呢個啊，好好腳法，但係佢冇大賽經驗啊！你見佢出嚟踢我嗰個教練啊，俾個教練估到撲街啊！南門軒即係黑色隔離嗰個嘛。係啊係啊，嗰個而家拗緊面嗰個咧，林 Sir 你好，你好。食先啊，你個仔！哇，好似嘅，我未試過喺度出晒汗啊，大佬真係，係啊，真係，其實好辛苦。比賽多過佢。係啊，真係好辛苦，其實踢5日。好啊，過嚟望嚟，走上走落，頭出嚟啦！真係走上走落。推直播啊！要拍片嘅，推直播嚇拍片啊！係啊，拍片㗎，你做咩啊？好雞方，雞方，過嚟。喂，細仔。好，依度先。誒，自己個頭伸出嚟啊！1、2、3，1、2、3。OK， 好得。影下啲女先。辛苦，大家有玩啊，最緊要。季尾有個咁嘅燒片 ，OK。少啲心血都死喎真係。啊！今日唔熱啊，上個禮拜幾鬼熱啊，上個禮拜日幾鬼熱啊。張 Sir，咁咧辛苦大家啦。其實今年咧男仔女仔都各男仔嘅初級、高級都各有26隊參加嘅，係多過舊年嘅。咁而女仔亦都係多過舊年嘅，舊年係得3隊，今日OK 係啦。咁打咗7日，好辛苦啊！我知道，因為得今日咁嘅天啫，非常之開心。之前嗰幾日大家都係身水身汗，又焗又辛苦。OK， 咁首先俾啲掌聲俾啲教練先，係啦。暫時啊，都淨得我哋呢一區有嘅啫，要啲阿 Sir 帶多一個月隊嘅，其實係啊，辛苦。咁第二就係俾啲家長啦，啲家長嚟講係啊，俾佢哋家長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聽下校長。劉梅軒中學嘅校長，咁我哋頒發獎項，咁咧我哋會先頒發女子組嘅，就順住跟住男初，然後男高 ，OK， 咁大會少啲先啲，點解？好，我哋記後先啦。好，咁首先會頒發嘅係女子組，女子組爭持好激烈，因為計得失球都爭啲計唔到嘅，係要計到得球，仲有第1、2同埋第4、5都係爭1球嘅得球嘅啫，去決定勝負嘅。建軍香港紅卍字會大埔萬慈中學。係啦，出到嚟咧，獎牌就自己掛 ，OK。係啦。喺度。喂，跟啲校長，俾校長翻，傻咗咩？咁係啦。細嗰啲片，好。細嘅。我都係先啊。OK。